好意思啊，係咯，可唔可以？唔緊要唔緊要。掛得晒咯，佢擦埋咯。係咯。黑色係佢本身係白色嘅，不過啲車咧行到啲白色係咁，但係架車咧可能見到啲顏色啊，黑色嗰啲顏色就見到啊。本身係白色嘅，而家變咗黑色。你睇下個箭嘴幾黑？你睇下，你睇下。係一條黑色。哦，我見到啦。係啊，啲垃圾嗰啲係好多嘢㗎嘛。有時咧，如果你過馬路冇事，係啊。即係佢冇事咧，就唔知可以喺邊度，就唔識行馬路。其實線條嗰啲係用嚟做咩㗎？隔住啲車，一架車唔好過嗰條線行啊！即係好似我哋寫字咁啊，有條線阻住咁啊，隔住咁啊，嗰啲字就唔會寫得你咩車啊嘛。咁有條即係如果你寫大幅啫，佢有個正方形嗰樣嘢，你唔可以突咗出去，突咗出去。打出去就唔好睇啊嘛。係咯。咁而家又要隔一條線喺度，等啲車唔好，即係大家行翻嗰條線中間，咁又唔會啊，會大家撞啊嘛。咁斑馬線咧？斑馬線啊，即係有條馬路，有又係俾車行先啊！呢啲走下燈嘅，即係話俾知嗱，呢條整路，啲車咧要靠左邊行，唔好駛埋去咁解。因為爛咗啊！因為佢哋整緊馬路。裝修定係維修啊？大廈。維修啊！The next stop is 滿樂大廈。佢係咪想整個過馬路？滿樂大廈。嗰條中間嗰度咧有啲嘢。嘅話，本身有嘅話咧，咁但係爛咗，整翻好嗰啲係咪維修啊？嗰啲叫維修。可唔可以細聲少少？嗰啲叫維修，即係本身有嘅，因為佢爛咗，要重新再整過去，整翻好嘅，嗰啲叫維修，收唔同嘅喎。可唔可以細聲少少？細聲少少，傾可以嘅，但係細聲少少唔該。但係我仲有啲嘢要聽。嗱，通常係好核突嘅，但係想整靚啲啦，嗰啲係咪維修啊？可以裝修。嗰啲叫裝修。頭啲水係永遠都係擺翻喺地球度嘅，不過你洗完手唔閂水喉咧，嗰啲水係珍貴啊！如果漏咗啲水咧，就嘥咗啲水又好唔。跟住啲月亮同埋嗰啲地球會點㗎？咁你個地球嘥咗啲水，咁就梗係唔開心啦。用嘅啫，其實個地球就冇乜開唔開心嘅，啲開唔開心係主要人嘅啫嘛。不過啲人咧就即係將個地球咧寫成好似一個人咁樣，咁啊所以就將個地球形容為係開心唔開心嘅。如果個地球係成日喺度啊嘛，冇乜開唔開心。但係有啲人咧想即係寫文章寫好睇，好聽啲。我將個地球寫成個好似阿伯伯咁樣，阿伯伯睇住都嘥咗啲嘢喎，咁就唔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咧，唔緊要嘅，你問我啦，答到你就答，答唔到就冇辦法啦。嗰啲塵啊！你係咪眼瞓啊？喂，跟住啊！細聲少少。下一站係鳳安街。The next stop is 中安街。再下一站喎，即係下一站是眾安街。請緊有一間落車司機拜拜邊隻啊？咁即係覺得係好朋友，呢個乖㗎。係啊，佢原來睇住我哋㗎。
家帶我啲嘅嚇。下一站係大窩口電車站。The next stop is Taiwo Interchange。下一站是大窩口轉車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好啦，手。跟住落車啊！哎呀，呀，家姐，嚟啊，多謝啊！有兩落嘅，自己發大人啦。你依家喺買咗買咗。下一站係北隧路公園。後邊 Strawberry Farm。左內部公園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下一站係光明路，如要落車，請喺到達前提早撳鐘。光明 Road。下一站是康榮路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握扶手。請盡量行入車廂，多謝合作。Dear passengers, please move inside bus compartment. 各位乘客，请尽量行入车厢，多谢合作。下一站係黃地峽道運動場。The next stop is Royal Conference Program。下一站是和平河道運動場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喂，我哋踩啊，包你落車啊。下一站係石圍角東村。Stop is Swan Cruisen Village。反正我會教我陣間係我陣間教你落車嚟啫嘛。魚尾角新村。我見啦，我見啦，冇事玻璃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好，請緊握扶手。你幾多先？點講先？我冇記得噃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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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尊，請緊握扶手，依靠確認準，請緊握扶手。Houghton College。下一站是葛花中学，请紧握扶手，依靠the handrail，請緊握扶手。為確保閣下安全，請各位請喺啲上層及中間站立，多謝合作。Dear passengers, for your safety, please do not stand on the stairway and the upper deck. 为确保阁下安全，请各位切勿于上层及期间站立，多谢合作。我代你自己執翻啦。下一站係有安全收費，嗰啲行我哋搭去到轉車站。搭落去落車，Tunnel bus interchange。我呢個時候高峰期啊。下一站是城門隧道轉車站。而家去晒個尾班車軌48，開往點嘅啦，食下飯。接我们3个坐不下。各位乘客，請小心看管私人財物。Dear passengers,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belongings. 各位乘客，請小心看管私人財物。来过来，好了好，我们再留回我手機。有嘅。各位乘客，請小心看管私人財物。Dear passengers, please take care of personal belongings.